大家好，歡迎再次參與為神州禱告2分鐘。今日我揀選咗喺神州裏面一啲民生嘅需要我哋守望嘅。咁根據《工人日報》最近有一篇嘅新聞咁講，佢話隨住呢個人工智能技術一路進步，有一啲公司開始施行所謂數位嘅監管，即係數位嘅監管，通過智慧攝像頭視頻嘅監控、電腦瀏覽記錄嘅監控同埋工作手機即時定位等等嘅方式嚟到管理員工噃。咁專家認為企業如果開展呢個數位監管監控目的係需要具備正當性，例如保障辦公室嘅安全啦、監督工作紀律啦，同埋保護商業秘密等等嘅。咁呢類範圍嘅監控應該限於工作場所嘅公共區域或者工作嘅設備，唔能夠覆蓋到私密嘅空間嘅。而且監控嘅時間係只可以限於工作嘅時間。監控嘅內容限於工作相關嘅操作，唔可以監控員工私人聊天或者個人檔案等等嘅。咁而且員工必須對監控知情同埋同意噃。我哋一齊低頭為神州禱告啊！懇求主你讓有關嘅當局加緊嘅嚟到去巡查同埋做教育以至到呢啲嘅監控能夠喺一個合理嘅情況下嚟到去進行，亦都希望有關嘅當局積極處理私隱同埋不合理解僱呢啲嘅投訴，好讓勞方嘅權益係能夠被保障。我哋同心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今日嘅為神州禱告2分鐘嚟到呢一度，希望下個禮拜繼續有你一齊參與守望神州。拜拜。